大家好，最近好多玩詠春嘅師兄同我聯絡，咁呢好多我哋練詠春嘅師兄呢就膝頭哥有問題㗎。嗱，呢個問題呢，其實呢，如果我哋跟住以前嘅即係古代嘅瓊華會館嗰陣時教嘅詠春拳嘅二字擒陽馬呢，就唔應該出問題㗎。嗱，瓊華會館之後呢，舊嘅二字擒陽馬呢，就一定會出問題㗎，因為已經唔合理㗎。唔合我哋中國人古代嘅教法，又唔合今日嘅科學醫學㗎。所以今日呢，我就講清楚呢個請大家又係我哋咁樣已經有歲數嘅人啦，我都成70歲嚟啦。我哋要改㗎，如果冇呢就害死自己咋。年輕嘅就希望你哋都改下啦，唔好為傷自己嘅膝個身體，唔好傷自己。練拳係練拳，唔好去練傷自己。嗱，古代我哋講二字擒陽馬，擒陽在利用嘅意思，就用起動用嘅意思，陽就係我哋身體嘅陽面，陽面就係呢度後邊成個咁落去，呢個就係陽。就好似我哋如果你去睇個針灸圖啊，個12個筋個經嘅圖啊，呢個冚唪唥係陽邊咯。咁呢個呢就係陰邊咯。咁擒陽呢就係用呢度訓練呢個後邊嘅，就係佢注重係呢個陽邊嘅。所以呢，初學我哋初哥嗰陣時，為咗唔傷自己呢，要好自然呢。其實呢，嗰二字擒陽馬係咁樣企㗎，就好似 BB 仔咁樣企啊。因為呢個嘢要合自然㗎嘛，所以二字擒陽馬其實就咁簡單咋，咁樣企㗎。唔好搞個咩我要擋人哋呢個咩撩陰腿啦，黐線㗎。嗰電影睇太多，係呢個後邊呢個陽邊要訓練。點解呢？就好似 BB 仔咁樣，我睇 BB 仔行路就知道㗎啦。嗱，BB 仔咁樣企呢，佢可以蹲落去，佢都可以跳。咁你睇人哋玩嗰個獅子啊，玩獅嗰陣時啊，佢哋腳都係咁樣噶，佢係負重噶。所以呢個係真嘅二字擒陽馬。有呢個二字擒陽馬之後，先至可以提供呢個成個呢個練氣嘅嘢啦。如果而家二字擒陽馬唔係咁樣企，唔好講咩氣功，乜功都冇。嗱，如果乜功都冇，佢講打就係笑死人啦，係咪啊？做唔到嘅嘢。OK， 所以呢，我哋企住呢個二字擒陽馬呢，第一要佢係好活嘅。意思佢可以坐落去，可以企上嚟，就好似玩獅子有冇？佢可以坐，可以上嚟，成個呢個膝呢就唔應該有咩唔舒服嘅地方。呢個膝同呢個胯呢係要好舒服，唔受力㗎，嗰先至係啱。所以大家要練小念頭。其實係咁樣練就最好嘅，唔好搞成咁樣，或者咁樣嗰個係練為自己。點解？因為違反咗我哋嘅呢個身體
老祖宗都唔係咁樣教我哋㗎，冇去發明啲咁樣嘅嘢，所以係咁樣，最簡單㗎嗱。咁呢係咁樣嗰陣時，我哋嘅體重啊，其實呢係呢個後邊呢個咩嗰個體重㗎，就意思就係講前邊呢度呢就唔可以落體重㗎，呢個含量唔可以學體重嘅，體重係後邊㗎。點解你會連為咗呢個膝呢？就因為你體重落喺前邊，呢個就磨損咯，溶晒咯，所以唔可以咁樣㗎。所以如果你係咁樣，體重係後邊，用呢個後邊，用呢個膝後邊呢度嘅呢個肌肉，用呢個肌肉呢就唔會練壞嘅。你嘅二字強人馬會好強，唔會練壞呢個膝㗎。咁啊，嗰個你講要打高速先可以嘛？所以喺呢度千祈唔可以咁樣搞咁樣，即係害死人唔得啦。嗱，但係呢有個問題，而家大家如果已經習慣咗，咁點啊？點算啊？好簡單咋，你攞兩支棍咁樣嘅嘢，放喺後邊，係攞有呢度，放喺後邊。咁我哋試試將嗰個我哋嘅體重啊，壓喺呢個兩支上邊。咁如果係壓喺兩支上邊呢，咁啊我哋呢度成個人冇用力噶嘛，係咪啊？體重放喺後邊呢兩支棍呢度嘛。咁啊呢個你用嗰個掃把嘅個棍都得啦，唔使呢個爬山嘅嘢嘛。咁方便都得嗬。或者你攞兩個耳仔呢個椅啊，我哋坐嘅個耳仔，如果可以喺呢度放啲手嘅落啲力嘅都得噶，乜都得噶嗬。總之呢就係將嗰個力啊，身體嘅力體重啊放喺呢兩邊，將嗰個力移出去先，移到呢個兩支棍嗰邊。咁之後呢，先前慢慢將個力移翻去身體，但係慢慢移翻，即係好似我10成嘅力喺呢個兩支棍呢度，咁慢慢我企得噶啦，我呢度唔會痛噶啦，呢個係冇力噶啦，唔用力噶啦。咁呢就慢慢移翻嚟我哋呢個陽邊，比如以3成嘅體重呢度。慢慢可以10成嘅喺呢度，喺陽邊，咁呢就練成咯，練成咗就唔會用呢個力，再用呢個力咯，用後陽邊呢度咯，再咁樣咋？嗱，仲有一件事，你睇我哋要上下樓梯，或者我哋去搭車啊，去係返屋企咩要上樓梯。上樓梯嗰陣時，如果我哋嘅呢個膝啊已經有唔舒服啊，或者你哋年紀大咗咯，要注意一件事就係呢個要上下樓梯嗰陣時，千祈要呢個胯攞個胯先前踩落去。咁如果你攞胯踩落去呢，就係用後邊嘅力噶。如果你個胯唔攞上嚟，唔提上嚟，你直情咁過去嘅話，就傷到呢個膝咯。所以如果以前古代嘅要打嘅，一定胯呢個成個胯過去噶。佢身法嘛，佢身體嘛，唔係講腳法步伐就。步伐要照顧住呢個胯，因為胯係載住呢個身體噶嘛，就出去噶啦，唔可以呢個胯唔喐咁樣出去就傷膝噶。大家試下就知嗬。所以今日講3樣嘢，二字擒陽馬詠春嘅，你要練氣功練乜功都好，一定係
呢個力係練呢個羊鞭、呢個背脊、呢個成個呢個肌肉。第一個。第二個嘢就係我哋嘅用呢度嘅力，呢個膝後邊嘅力，唔可以用前邊嘅力，唔可以鎖住佢，咁第三個嘢就係我哋上下樓梯或者要出拳有乜嘢，胯一定要先攞上嚟，提個胯踏出去，如果胯唔踏出嚟，你就用呢個膝咁樣去提膝咁樣踏落去，你成個力就受喺呢度。如果你用胯就冇咁樣嘅事，呢個三個嘢希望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更健康，希望以前有練錯嘅，而家改翻嚟，咁就係健康最緊要啦，其他嘅嘢係其他嘢啦。